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Infusion 人嘅 Christy 啊。嗱，我而家身處咧，繼續喺 Cornwall Gardens 啊。其實而家咧，我哋最高嘅呢一座大樓咧，所餘嘅單位咧已經無幾咯，剩翻咧最後幾間 two bedrooms。咁我哋而家咧帶你哋大家上嚟睇一個咧08嘅單位喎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2房2廁嘅單位啦。嗱，你都見其實望翻過嚟呢一邊咧個景都相當開揚嘅喎。對面咧就全部都係啲屋仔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大樓咧後邊咧就已經係 Cornwall Stations 嘅入口啦。咁我哋都望到呢一個 bedroom 2啦，其實佢都有兩邊窗喎，所以咧都相當開揚㗎。好，跟住過翻嚟咧就會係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所有都係而家咧，因為呢一個咧都係現樓系列啦，所以你見到嘅所有嘅設計啊，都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好，跟住過翻嚟咧，呢隻單位咧好多客人咧都特別中意嘅喎，因為咧佢個 utility rooms 咧係相當大㗎。哇！你睇下我可以入晒嚟，仲有咁多吉位啊，係啦，咁你變咗可以擺好多雜物喺呢個位置啦。好，跟住過翻嚟咧就會係我哋嘅客廳啦 ，open kitchen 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嗱個客廳嘅位置咧，呢個露台就係直放㗎啦，個感覺。咁因為其實呢個單位咧，而家講緊我哋喺10樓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對面啲大廈咧好多咧都係會有14層高嘅，所以咧就未必望得通嘅。咁我哋都可以望翻啦，呢一個 open kitchen 咧，佢係一個直放型嘅 open kitchen 啦，所有嘅電器咧都係用翻 Siemens 嘅品牌啦，係啦。咁亦都有好多 storage 嘅地方啦。咁咧亦都有一個大嘅洗碗碟機嘅。好，跟住我哋都入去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咯喎。好啦，主人房入到嚟，入場衣櫃做好晒啦，係啦，個空間都相當大嘅。咁呢邊咧，你都仲可以擺一個，譬如一個細嘅書台啊，或者一個梳妝台。咁個床可以擺喺呢個位置。當然唔少得咧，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係啦，咁都想提翻大家咧，呢一個單位咧，而家咧售價咧係講緊59萬，最後一間 two bed two bath 係中層嘅。如果有興趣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